It's hard to be alive when you're not here. It's hard to be alright when you're not here. 有啲煮飯。喂，早晨。咁今日搞咩呢？咁啊，啱啱食完早餐啦，依家何老闆喺度輕輕換緊衫咁樣，我哋準備出去啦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咧要搞咩咧？就係、拍個楚雄嘅 One Day Vlog 啊！今日要，因為我哋嚟咗楚雄都差唔多有2個月啦嘛，跟住咧，咁我哋要離開楚雄去成都，跟住又去西藏嗰邊啊嘛，咁就想話啊，臨走之前就輕輕拍個簡單嘅One Day Vlog 咁樣就記錄一下咯，跟住一路行再講下今日有咩搞啦。啱啱講到話今日拍 One Day Vlog 啊嘛，咁我哋要拍下楚雄我哋日常生活嘅每一日咁樣啦。咁啊，先去做咗最緊要嘅，就係我哋通常都會去買餸咧，朝早。咁我哋會每幾日就買一次咁樣啦。依家就去一間叫楚客隆嘅超市啊，係我哋喺呢個價格競賽裏邊咧，已經格暈咗楚雄嘅差唔多10間8間超市裏邊勝出嘅首選。幫我切片，麻煩你。我依家咧買餸咧，我都有個竅門，就係攞多啲袋嚟裝嘢。有時翻到去咧，我就可以攞啲袋嚟裝垃圾。我啱啱咧以為咧呢個係雞嘅咩部位啊？哦，原來係膠袋。佢哋呢度好興咧，一啲佢哋煮好由佢哋超市製作嘅粉啊、麵啊去做販售嘅咯。咁依家咧就買一個河粉咯，係好似話係即日整嘅，1kg 係3個半。呢個試食係我哋最中意嘅環節。咩啊？其實我已經好多日想食菠蘿包，但係咧一直之前都見唔到，我喺麵包店都見唔到咯。咁剛好咧見到佢有咧，咁就買一個食咯。我真係好想食菠蘿包㗎啦！呢個星期都。好的，環保小先鋒。哦，好的。收多咗1蚊，退翻1蚊俾我哋。一路食一路講。咁咧，我哋點解要嚟呢個超市度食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呢個係我哋屋企附近嘅，就住嗰度附近，好近嘅。我哋呢度有一個湯、一個水蛋、一份苦瓜，仲有一條魚啊。呢度要40幾蚊啦。佢最貴係條魚咯，條魚要20幾蚊、24、5蚊。可能係因為內陸啲啦，食魚係貴啲咯，我覺得。我哋覺得，如果係其他啲肉啊、其他啲菜嗰啲咧，其實就唔係好貴。如果唔食魚嘅話，就通常我哋2個人都係20零蚊搞掂咯。咁我哋偶然咧偷懶唔煮飯就會嚟啦。我哋今日咧嚟個時間咧輕輕係晏咗少少。如果早少少咧，可以錄得到咧，就係好多人喺度食飯。中午好多人喺度食。謝謝。唔係啊，我呢啲係去西藏㗎。搞掂。2個。後置前殺。我哋咧就要去沃爾瑪嗰度咧搶購呢個臨期食品，買呢個一啲平價嘅麵包啊、蛋糕嗰啲。咁因為咧，我哋啱啱洗碗啊、剩啊、抌垃圾嗰啲咧出嚟，輕輕耽誤咗一下。咁啊，依家過去可能唔知趕唔趕得切8點半啊！出發先，我依家揸車啊，唔講住，拜拜。依家攞完個手推車，先上去睇下嗰啲特價食品先。呢個就係我哋喺楚雄嘅日常特價日常。
咁我哋今日要除咗睇下啲特價食品之外呢，我哋仲要買一啲，反正就係家居用品嘅嘢啊。仲平咗啊！哇，好平喎，19.9。不經不覺，我哋已經去到嗰啲會因為買特價品而開心嘅年齡，買到平紙巾而快樂嘅年紀。8點27分，仲有3分。係啊，仲有3分鐘就開始搶特價嘢食啦！我老婆而家要競速啊！小心啊你！我哋稍微遲咗少少，依家已經好多人買緊啦。依家咧，我哋就跟住阿姨睇阿姨擺啲咩嘢落個籃度執，跟住我哋又好有興趣嘅。阿姨就係我哋嘅上帝啊！依家阿姨好嘢。我呢個6.9有一條香腸3隻雞髀喎，仲有呢個5蚊一個手槍腿，牛雜15蚊2兜啊！你覺得要唔要我哋買個炸雞食啊？有冇食啊？餃子要7蚊，麥樂雞10件5蚊。我要。通常呢，睇完嗰啲即期食物之後呢，我哋就會過嚟睇特價零食，都係嗰啲臨期嘅零食咯。呢個可口可樂味嘅 Oreo 11.8，又係臨期嘅零食，買。蟹黃麵啦，呢個蟹黃麵係我哋喺呢個城市裏邊食到都幾好食嘅一個食物。咁就趁依家仲有個廚房煮，可以買多次。花生包裹的那個芝士醬的，特別好吃的。咁咧，我想講咧，我哋呢家嚟到呢個二人古鎮嗰度睇下人哋咧啲本地人喺度跳舞啊嘛，唔係淨係啲阿叔阿姨跳喎，即係咧就算啲細路仔咧睇落去可能學生咁咧，哥哥啊嗰啲咧，啲哥哥姐姐後生嗰啲都識跳嘅喎，即係佢哋係真係佢哋啲本地人就係識咯。話說咧，我哋早排咧過年嗰陣時咧，有嚟過咧影到呢個孫悟空嘅攤檔啊嘛，又係做煎餅啊嘛。嗱，呢個孫悟空嘅攤檔，睇下先，影近啲，影到孫悟空啊嘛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啱啱嚟到發現，我哋依家呢度有2檔孫悟空啊！一定会真遗憾，一次不来是你的错。就好似啱啱咁啦，夜市呢條街咯，就係成個二人古鎮一條夜市街咁樣咯。因為其實我哋都嚟過好多次啊，呢2個月。有時星期6日冇嘢做就出嚟行下。我通常都行呢一度啊，冇咩特別好地方去行。咁咧，我哋純粹今日嚟就拍下俾大家睇啊，行多次啊咁樣。咁依家走啦，返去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左走右走。我在初乡等着你们。啱啱咧，我哋圍住喺度跳下舞咁樣啊嘛，跟住咧，依家突然之間落雨喎，好在我哋咧一早攞咗遮啊，跟住咧圍住跳舞啲人都唔見晒咯，依家冇晒人啊，多我哋2個，好暖啊呢個爐，企喺度我感受唔到嗰啲凍啊。